攞啲嘢係用你個心咁樣去俾佢。OK， 禮執。我總係沿住嗰條街孤獨嘅意志漫步，我嘅城市，我嘅戀人，我嘅長詩，但咩都唔係。阿靜，可唔可以幫我咧改嗰啲拉絲佢？但係即係正常人唔會咁講嘢咯，太假。女儿，能留在香港，就别回来了。阿俊啊，我要同你結婚。其實係我間公司出現咗問題，佢話俾我聽，幫唔到我